各位小朋友好，我哋今日嚟睇下秘密基地嘅不算話，睇下小明點樣學習守秘密啦。小明同好朋友小柏喺秘密基地傾偈，大家約定咗一個唔可以同人講嘅秘密。有一日喺學校，小明為咗吸引其他同學嘅注意，想講啲特別嘅嘢，佢一時口快，竟然將小柏嘅秘密當成笑話講咗出嚟。小柏知道之後好傷心，覺得小明唔守信用，轉身走開，唔再理佢啦。小明見到好朋友咁難過，心入面覺得好內疚，知道自己真係做錯咗。小明親手整咗一張對唔住卡，同小柏講：對唔住，我以後一定會守秘密。小柏見到小明咁有誠意，最終原諒咗佢，大家又變返好朋友。經過呢件事，小明終於明白，答應咗人嘅事就一定要做到呀。